大家好，今次小卡就會帶大家去一間喺深圳高新園站有得做頭療嘅按摩店，之後咧仲會去一間米芝蓮級數嘅素食餐廳添。咁一出高新園站喺 B 出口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按摩店噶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就揾一個地方叫做華潤置地大廈 E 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嚟到 lobby 咧就搭 lift 上18樓。點解小卡推介呢間按摩店呢？就係因為佢係一啲養生嘅主題啦，同埋佢用嘅手法咧都係一啲經絡穴位嘅按摩手法嘅。咁就係呢間啦，不煩惱舒壓調理 SPA。咁嚟到18樓咧，其實都有唔同嘅美甲店同埋 salon 嘅。咁沿住呢條路直行到盡頭咧，就可以去到按摩店噶啦。咁入到去咧，店員咧都好詳細解釋唔同嘅項目俾你聽㗎。咁佢主要做一啲頭部同埋body 嘅一啲 massage 嘅項目啦。咁咧你見到咧環境咧都好舒適㗎，都好relax 嘅。咁同埋一入到去咧，店員咧就會俾一杯好養生嘅茶俾你飲啦，同埋一個好養生嘅小食。其實就係呢個啦，係一個好大粒嘅紅棗同埋合桃嘅小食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唔同嘅項目啦，咁小卡推介咧就係醒腦同埋四季全息呢兩個項目嘅。咁揀完項目之後咧，就會帶你入到去 VIP 房嘅。咁咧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佢哋見到你係女生咧，就會喺房外邊掛呢個牌啊，請勿打擾啊，因為有女性嘅貴賓喺入邊啊。咁房嘅環境咧都好舒服嘅。咁我最中意咧就係咧佢個按摩椅啊，側邊咧有個喇叭仔嘅喎，咁就可以俾你咧一路做住按摩，一路咧聽住一啲好 relax 嘅音樂。咁其實就係一啲咧花語啊、花鳥啊，同埋一啲海浪聲，同埋一啲好 relax 嘅音樂㗎。咁同埋咧佢都會包15分鐘嘅洗頭嘅，咁就去到呢間洗頭嘅房間啦。咁咧洗頭水咧都係一啲係中草本嘅洗頭水俾你用嘅喎。咁主要係一啲滋潤啊，同埋清爽嘅一啲嘅配方嘅。咁同埋咧，都有唔同嘅洗髮用品俾你用啦。咁今次咧，其實小卡咧就做到一個舒壓調理嘅一個項目嘅，咁都幾好，幾 relax 噶。以後落嚟，小卡就帶大家去一間米芝蓮推薦嘅素食餐廳，佢就喺高新園站附近有個商場叫萬象天地。咁嚟到呢度萬象天地咧，其實去到3樓啦，咁行過去有個平台，有條天橋過去咧，一個叫里巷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咁嚟到里巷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有唔同食店㗎。咁就上3樓，咁咧就可以揾到呢間叫做慶春撲門嘅素食餐廳㗎啦。咁就係呢度啦。咁其實咧平時咧都好多人等位㗎，都要等個幾兩個鐘㗎。不過咧今日係平日嘅夜晚，咁所以咧就我就等咗大約半個鐘到啦，就可以入座啦。咁等位期間咧，其實都好好㗎喎，有啲呢啲嘅水果茶啦，俾你飲住嚟等位嘅。咁入到去咧就可以見到一啲唔同嘅日式嘅裝潢啦。咁亦都有少少現代風嘅，咁入到去咧，好似一個旅程咁啊，可以俾你見到唔同嘅廚師啦，準備唔同嘅美食嘅。咁喺以下落嚟咧，就我坐低咗之後咧，就都係手機落單嘅。咁今晚咧我都叫咗唔同嘅嘢食啊。咁所以咧我都會重點大家睇住以下落嚟都推介啲美食俾大家啦。咁其實我最中意食嘅咧就係一個叫做黑松露炒飯啊，因為我覺得佢炒得好香啦，同埋都係一粒粒米飯可以見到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就繼續品嚐呢餐咁美味嘅素食晚餐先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深夜裏的生活態度有 IG、Facebook 專頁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歡迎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